係球波係咁樣㗎，好多啲灰踩嘅。你度接通道嘅最清楚。我唔做嗰啲咁灰暗嘅嘢，好多使錢㗎。唔係因為咁多大哥，有大哥啊！我問你啊，我有個 friend 喺大陸，佢翻咗度嘅發展，基本上係但係條嘢咧，來時咧有1-2個鐘，即係3-4個鐘揾唔到人，跟住咧突然之間就話去住閨蜜嗰度，跟住咧突然之間有1個月咧，成個2個禮拜唔咗嘅，跟住我同我 friend 呢啲好明顯係私家雞嚟嘅喎，跟住佢竟然唔信咯，一聽跟住佢喺個抖音係嗰啲教跳舞嗰啲啊，更加係，跟住我話你個 friend 話我個 friend 仲要揾嗰條咪我哋個 friend 咁可能突然之間1個月見幾日，有啲人其他大哥接咗，肯定係啦。哦，thank you boss。呢位仲梗係啊！我以前有個 friend 啊，佢都係出嚟玩嘅，好多。其實佢明嘅，可能佢唔相信呢個人。即係同情別錯。同情太深嘅。有可能我哋幾個月都呢幾個禮拜。唔係啊，你教跳舞。多數都係咩教家教跳舞，多數係㗎。我話你教跳舞，你應該有 studio 或者有啲事情。靠咩揾食啫？係咪先？你靠咩揾食？冇得大哥。咁你個 friend 俾應該唔好多啊。應該唔好多。咁啊係咯。如果你個 friend 俾錢捉嘅，咁肯定係開幾日咯。佢有幾？我諗佢應該有幾個人。俾捉唔捉先？俾捉就肯定唔會開嘅。佢都唔係揾好多。我話深圳喺周圍周係㗎，應該係唔使諗。周嘅。咩導師啊？咩導師啊？
10分鐘。咁性感嘅突然之間。30秒。最後啊，最後一球啊！Last shot right here. Go in, last shot. Có gì nữa?